條。我寫少少英文先。Hemisphere 即係半圓球體，呢個就係 circular cylinder 圓柱體。好啦，咁佢哋咧係相等嘅，咁所以我哋嘗試下畫翻幅圖啦。呢個係半球體，咁而呢個就係圓柱體。咁佢話咧嗰個半徑咧係一樣嘅，咁所以我哋知道兩個都係 R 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係問表面面積嘅總表面面積。好啦，總表面面積咧，首先我哋就諗嗰個半圓形有個頂嘅，咁就係 pi square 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個曲面啦。平時個曲面係4pi r square，但係而家係得一半，所以要乘以一半，乘以1/2。好啦，咁到圓柱體咯喎，咁我講個柱身先啦，咁就係2pi r h， 咁跟住咧係有頂同埋個底喎，咁一個圓形面積就係 pi r square， 但係而家兩個就係2pi r square 啦。好，咁我慢慢計翻先，咁1/2乘4即係2，咁即係一個 pi r square 加兩個 pi r square 即係3個 pi r square。咁而家咧係兩個之比嘅，咁我索性咧就唔好寫等於啦。咁索性咧就將佢兩個相比啦。咁就但係仲有個高度，個高度咧係呢一個高度咧係等於佢個2倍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知道咧個 h 咧就會等於2個 r 啦。好啦，咁2個 r 代翻入去，好啦，咁就會等於3pi r square 啦，比呢度係4pi r square， 再加2個，咁即係6pi r square 啦。咁約晒佢，咁就會係3:6， 3:6再約簡直係1:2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